呢個時間，尤其你咁多新聞嘅話咧，其實好危險。咁變咗，我覺得啲人咧就會大部分人都會傾向買 put 就好過直 short 啦。中移動都嫌佢太過麻煩啦，咁就買個美債，但係美債咧冇買 ETF，千祈唔好買 ETF，就買啲真係到期會收翻100蚊嗰啲。我覺得首先你要真係瞓得着咯，即係你 before 你即係熄機之前，你知道聽朝起身你唔會嚇死咯，呢個係好重要嘅。又翻到嚟點子訪問咁簡單啦！嗱，今集咧就講下黑天鵝事件之下咧，究竟我哋啲散戶可以點樣逃生指南？今年其實你覺得自己炒成點啊？經過咗呢4個月，其實而家唔係贏輸好多啫，即係平平無奇咁啦。咁就最主要香港係贏一次，贏一陣，咁跟住而家又嘔翻啲出街。咁美股又好彩早走咗好多，避得開，咁又唔係真係唔使輸好多，甚至有啲股票可能 OK 咁樣。咁成拉勻成件事就可能而家係單唔係真係好多咯，即係可能係幾個%之內咯咁樣。咁就叫做即係經過咁高風險嘅一個環境都算係咁咯。咁就最主要都係其實即係因為我今年係比較上多咗用呢個叫做德薩斯，即係 Texas Poker 嘅諗法去睇個市。即係我當牌面有堆，即係有3隻牌，咁跟住我點樣去部署，跟住跌隻新牌出嚟，咁我就即刻要 fold 或者係繼續去跟咁樣。咁其實成個 mentality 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 fold 咧，其實對好多人嚟講咧係唔型嘅一件事嚟嘅。即係大家覺得話我哋堅持價值投資，我哋係死守，你心理質素要好，大家乜嘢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個牌面太衰嘅話，你真係 fold 咧，其實先至合理。咁當然有時候你 fold 咗之後咧，其實係開翻大嘅。即係我成日都話揸27都可以博到個7俘虜翻嚟嘅。咁即係個問題係即係嗰個回報率唔計唔掂條數嘛，同個風險。所以即係我今年係比較多用咗呢個即係Texas Poker 作為一個即係諗法去睇個市咯，咁所以就即係我 fold 咗，其實我 fold 咗3次以上，咁就即係撤退3次以上，所以就令到個損失係相對細好多。即係所謂 fold 即係我將嗰個持倉量 cut 到50% 以下咁樣嚇。因為咧，雖然我都唔係好叻，但係好得意喎！我有玩德州撲克，即係你講緊嘅玩法係咪即係一唔 OK 啦？見到有啲咁巨浪發生嘅時候，其實 fold 就真係退場咁嘅意思咧。fold 係啊，即係退場咯。咁你即係你其實你輸少鋪等於贏一鋪，咁我又唔會斬晒，咁你始終有個核心嘅，咁你全部 fold 咧，咁你就背棄咗投資同埋你高估自己嗰個。啲成本係咁 fold 咁，係咁。同埋 fold 係好辛苦嘅，講真係，即係你要買翻噶嘛。即係你個 decision making 多咗咧，你個人個心理壓力係會多咗，所以就唔應該完全係 all in all out 咁樣。只不過你跟翻嗰個機會率即係可能你應該係有30至40% 係堅持嘅，咁跟住咧就有50-60% 係跟環境嘅咁樣嘅諗法咯。咁亦都因為咁樣而即係輸少好多咁樣即係咁咯。咁但係就即係。亦都因為我冇 fold 嗰啲阿里巴巴，冇 fold 嗰啲騰訊，就嗰個星期一中招咯，咁樣係啦，即係咁係啊。係我又會想知啦。咁以前咧，我哋成日都會聽你講足球陣啦，而家係咪調翻轉啦？唔玩足球陣咯喎，真係啤牌形式咁樣諗件事啦。究竟你而家手持咗啲乜嘢喺手？你會覺得係仲係你而家持倉上面部署係可以留嘅？邊啲你已經篩走咗咧？其實咁嘅，我都係覺得你足球陣都自然 make sense 嘅，有個防守，有個進攻咁樣去當另一個諗法，即係另一種形式去諗個投資。咁呢啲我哋始終都有用呢個 angle 去睇嘅。咁其實我哋就即係你同個市都要配合嘅，講真，即係你要睇翻個市中意啲乜，唔中意啲乜嘅。咁我覺得即係上次我都講啦，我哋即係如果你從美股方面咧，其實我哋喺個 valuation 方面睇一啲比較上覺得話有機會增長嘅公司，譬如羅賓漢啊，譬如 Coinbase 呢啲咧，我哋覺得係已經係一個 reasonable price 去搏佢嗰個生意係會高得好大，咁所以我哋就比較多係呢方面啦。咁亦都頭先就係 CEG 嗰種公司其實都唔貴啦。咁我覺得啲人都會覺得係個股仔都會
喺一個經濟不景嘅環境之下，都未必太受傷害啦咁樣，咁所以都相對可能好啲。即係呢啲前鋒嚟嘅。係啦，咁另外就譬如啲交易所，即係譬如我哋覺得經過呢個浪之後，大家都認識到期權咧係好重要嘅。咁所以 CBOE、CME 我哋都覺得係應該會幾好啦。咁即係如果我覺得錯殺嘅話，就可能 TW 即係 TradeWeb 可能係錯殺啦。即係因為個債市忽然間爆一爆，咁呢個作為一個債券平台，有啲人覺得可能將來爆完之後啲人驚，咁好似懟咗落嚟。咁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即係當然佢唔平啦。咁但係就即係一個幾好嘅 long term 嘅諗法啦，都係。咁所以呢啲我哋係即係美股方面，即係主要就唔係喺個 Mat 7嗰度主要 Mat 7我哋主要爭 Nvidia 啫。咁樣。咁但係 Nvidia 我哋都 in and out 咗好多次㗎啦。咁樣咯。咁就如果唔係嘅話，就都輸到瞓喺度嘅係。咁就香港方面其實不外乎3類股票啦，我覺得。一類就係中特股啦。咁中特股其實已經搞到去可能主力都係中移動。咁啊，掛啲內銀啦。如果真係中意嘅話，即係雖然內銀就fundamental 就可能有啲瑕疵，但係因為始終國家隊可能比較中意啦咁樣。咁跟住就啲 tech 股啦，即係我哋嘅大 tech 股，咁我覺得都仲 OK 嘅。咁如果你講即係二線又平啲，咪快手咯。咁但係一線即係當然騰訊啊、阿里巴巴嗰啲 OK 啦。咁跟住第三類就係嗰啲網紅消費，即係今年興嗰啲啦。即係咁，我哋都係主力泡泡瑪特啫咁樣。咁就即係呢啲係我哋即係比較集中睇嗰幾樣嘢咯，係啊。但泡泡瑪特其實個估值咧，之前都去到好高啦，而家都繼續睇好嘅原因係咩？我覺得你當即係佢都依然係一個國產替代嘅，即係我覺得迪士尼就死梗㗎啦咁樣，即係你嗰個 IP 上邊就即係而家你會有個好大嘅 substitution 咯，因為你而家美國嗰個形象實在太衰啊嘛。咁你變咗你就亦加埋明星效應，加埋佢 marketing 得勁嘅話，其實個 potential 都仲係好大，即係你變咗國際 IP 嘅諗法咯。明白。咁就即係你短期嗰個盈利可能追得唔係咁快上到咯，但係你有好多機會咯，即係你當可能係 Sanrio 嗰種諗法咯，所以我覺得都仲 OK 嘅，係啊。你頭先所講嘅咁多隻股票啦，呢啲其實邊啲擺喺前鋒，邊啲擺喺中場後衞啊？咁你當中特股當然係後衞啦，咁其他嗰啲都即係香港嗰啲，你都頂多當係中場前鋒嗰啲諗法㗎啦。即係嗰啲又即係譬如阿里巴巴、騰訊嗰啲就 mature，但係就都 OK 嘅，當係一個中高風險嘅選擇。咁你都證明咗高風險啦，最近即係唔低啦風險，因為最近都對得幾行下啦。咁亦都中國都面對緊一個幾艱難嘅不明朗因素啦，咁但係就本身可能有啲政策預期，咁亦都始終中國同印度係兩個比較好啲嘅市場，係因為本身個人口夠多，咁就都未必一定要完全睇晒美國面色咁咯嚇。咁最後啦，即係定係個龍門啦。我哋可唔可以話個龍門其實就係要擺個最穩陣啦？咁其實要咩手續？如果你俾我哋即係如果你講緊後生同大年紀嘅又係有分別㗎啦。後生你可能當中移動係你個龍門咁，但係如果你講緊我哋呢啲年紀就中移動都嫌佢太過麻煩啦，咁就買個美債，但係美債咧冇買 ETF，千祈冇買 ETF，就買啲真係到期會收翻100蚊嗰啲，即係真係買個直接去買個債，即係揀翻個年期可能係你中意幾多年都好啦。總之你覺得呢段時間你當做一個長定期嘅諗法。就唔好買 ETF，因為 ETF 不斷同你 roll 啊嘛，就變咗真係一個賭具嚟嘅，就唔係話真係一個債券直債咁買咯嚇。明白嗱，咁其實啱啱咧就聽晒成個足球陣啦，又袋一啲嘢落袋啦。咁但係咧個市咁慌啦，令到咁多位咁，其實我都想問下英 Sir，如果遇着好似上星期發生咁嘅情況啦，真係大崩盤啊、震啦，其實個心理質素要點樣咧？又有啲乜嘢需要做咧？因為我就算手上有晒你講齊晒你講嘅股票啦，我一見到個市咁樣跌落嚟都好慌喎。其實有啲乜嘢要做咧？其實我覺得你好似財爺咁講嘅，你建立個緩衝區嘅，即係你首先你賭咧，你就好似打麻雀咁又係啦，即係你埋台咧，你就首先望下個麻雀台打幾大先。所以打幾大，即係你要明，即係嗰個市場個波動約莫有幾大，即係你覺得即係約莫個波動會有幾大，你會即係有機會出現有幾大嘅波動。咁而家以今年呢個環境嘅話，大家都會知其實個風險大咗好多，即係10-20%就即係 minimum 㗎啦咁諗法。即係以前咧，我哋可能個持倉咧，你覺得話可能70-80%咧，其實係 OK 嘅嚇。
咁甚至咧，如果你講緊好景嘅時候咧，我哋係過一倍嘅，即係借埋錢去搏嘅咁樣。長期可能 carry 住可能係10至20% 嘅 leverage，咁其實已經好少啦，對比嗰啲賭到癲嗰啲行家。咁但係即係因為市況容許，即係個張麻雀台即係 show 俾你睇，個風險唔係好大，咁所以就你可以賭大啲。但係而家就唔係啦，而家就即係你一定要建立個緩衝區啦。即係你要明白，你可能6-7成貨就等於2年前嘅100% 貨。即係個風險係一樣嘅，雖然你有30% cash，其實同2-3年前100%即係冇 cash 嘅情況係一樣，所以你一定要建立翻個緩衝區先至可以去 handle 呢啲咁嘅嘢咯。如果唔係嘅話咧，成個倉咧係即係一跌得多嘅時候咧會好驚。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未出事之前一定要做好翻個注碼，就一定要諗定話個市有幾危險。咁所以成件事嘅關鍵就係你究竟你冇得幾多風險，你要知道自己嚇唔嚇，會唔會嚇親，咁就呢個先至重要咯嚇。係咁嗱，咁個注碼好重要啦。近嚟你個注碼好似咧都話要唔係淨止擺股票啦，幾多 percentage 擺股票，幾多擺 cash，仲有冇其他資產咧？其實如果你當一般人嚟講啊，應該有翻啲金嘅，因為金就雖然你而家抽得好行，咁但係因為最近就你個成個世界個風險大家覺得高咗啦，同埋就啱啱即係美國債券都爆咗一次啦，咁樣咁啲人就覺得即係喺嗰個即係冇風險資產入邊，即係美債都唔係好安全啦，尤其而家處於風眼啦咁樣，咁。即係因為美國債券忽然之間處於風眼嘅時候咧，咁就變咗金嘅價值又會相對再高少少。因為大家覺得話美債即係可能俾人哋當係政治角力嘅即係一個犧牲品咁樣，咁又黃金就會因為咁樣咧，個價值會再高少少。咁所以其實點都應該有翻啲金咯嚇。明白，我以為因為大家覺得似打仗啦而家，所以就要揸金啦。亦都係嘅，咁但係最近嘅一樣嘢就係因為美債都俾人當係戰場啊嘛，咁你就變咗，所以點解啲人會睇翻個金再高少少咯嚇？係頭先所講啦，幾多 ratio 咧？即係股市而家幾多 cash 幾多咧？呢個就真係睇你個緩衝區需要幾多嘅喎，即係我自己根據我自己嗰個即係我頂佢唔順嗰個性格嘅話，其實我而家可能你長期嚟講，盡量保持翻有30-40% cash，咁然之後就跟住之後去搏咁樣咯嚇，咁亦都。即係好多時候就你要真係當day end 嘅時候要處理咗啲倉位嘅，好多時候即係可能我會推高，但係 day end 嘅時候我就會降翻低，因為我上個禮拜即係清明節之前，因為冇推低翻香港就中咗招嘛，咁所以就即係而家經過兩咗 lesson，你當每日完咗之後，即係你都要即係要執一執咁樣咯，咁你將個倉位降到去你覺得係應該咁低嘅咯嚇，咁就變咗 cash 就多啲咯喎，咁即係咁講都攞喺而家佔3-4成。因為呢個環境之下，你一定要有翻足夠嘅緩衝區。如果唔係你話咧，你其實你係好容易咧，因為你太多貨咧而作出一啲傻嘅決定。係啊，即係你冇槓桿都可以輸死嘅，而家係即係唔係你要有槓桿固然係輸得死啦，但係冇槓桿都可以即係輸好多噶嘛。而家係因為啲嘢好虛啊嘛，咁所以同埋唔使耐嘅，佢跌一陣間你已經死得㗎啦。即係你係琴日。即係講話日本有個分輸美債，其實佢只不過可能係捱唔到嗰1-2個鐘頭，咁佢就已經玩完㗎啦。咁所以其實散戶面對住咁鬼急嘅市啦，其實係咪熄咗機好啲啊？定係其實一見到咩情況指示一定要 set 指示咁樣？唔係，我頭先咪同你講上次咪話，即係如果你後生嘅話就唔使指示嘅，即係你買咗之後我當。做個生意咁跟住得啊得，唔得啊唔得。咁其實我覺得你經過咗呢一轉，其實股票個價值亦都會相對另一個角度睇下高咗嘅。因為你去創業嘅話，你個危險性係更高，即係你個能見度太低啊嘛。咁你無謂啦。講真，你好簡單啫嘛。你喺香港嗰度，除咗啲集團之外，邊有人開酒樓、開餐廳啊？而家？即係你冇翻咁上下 scale 嘅話，你真係驚㗎喎。咁香港係難啲嘅，個個都北上嚟嘅。係啊，即係我意思，即係你面對個惡劣嘅環境之下，你係冇翻咁上下財力，你都唔夠膽搞。咁
咁與其你去開一間自己個餐廳，你不如入股美心就算啦。即係你覺得睇好的話，你覺得會反彈，即係我當然唔係叫你入股美心，但係我叫即係買股票。如果你係想成本低係啦，即係你起碼你走到啊嘛，好快撳個掣就走。咁變咗亦都好多人會覺得話，咦呢個環境比以前嚟講係需要更加投靠啲大企業，因為大企業先至有能力喺呢個環境繼續即係求存兼求進咯。咁但係如果我哋平民百姓自己單打獨鬥個體戶嘅話，咁你多數都係以前個生存率可能1%，而家生存率可能得翻0.1%，咁你真係仲難咗咯。咁所以我覺得股票嘅價值喺呢個 angle 睇係高咗啲嘅，即係大家去投靠嗰啲嘢好過啦咁樣。好係啊，所以我覺得你後生就可能你話我揸一堆，即係重點係佢會長命過 Donald Trump 咯。係啦，即係間公司會長命過 Donald Trump，而你覺得佢會喺呢個環境入邊有機會做大。咁當然你一間半間你可能搏輸啦，咁但係你可能揀一個 portfolio 10間有機會 scalable 有機會做大嘅，咁然之後希望改變到咯。咁另一個角度睇就係橫掂我即係儲啲錢都改變唔到生活㗎啦，咁你搏下咯。即係始終係需要一啲 multiplier 去令到你個財富，因為我哋上個年代其實你睇翻我哋啲同學會你就會明㗎啦，即係我哋呢啲就可能你相對多啲錢啦，即係咁樣。咁但係你有啲人即係我哋而家50幾咧，當30年內乜都唔搞嘅，又樓又唔買嘅，咁你其實你即係你得堆 cash 喺度嘅話，其實都心理好不平衡嘅。所以我覺得就你橫掂都係，你始終都係要趁後生輸得起就搏嘅，後生輸就冇所謂嘅。但係你去到我哋呢個年紀，你先至學投資咧，真係大鑊都不得了啊嘛！大家聽住啦，所以記得快啲開翻個戶，開始投資啦。嗱，又問多個啦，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大家就話，其實要夠靈活。我調翻轉啦，我反手做翻一啲 short 嘅動作，會唔會又贏得多啲咧？其實 short 個技術含量係遠遠高過 long 嘅，因為 long 咧我打死把就我坐喺度咧，你最多咪輸100%。即係假設你唔槓桿借錢買的話嚇，但係 short 咧係可以輸到無限大嘅，因為你係即係越滾越大，你可以輸幾倍嘅錢㗎嘛。即係你譬如我估隻股票，即係我一個行家，當年隻566，即係我唔記得咩太陽能啦，咁樣漢能好似叫做咁佢可能2蚊 short，end up 係可能去到6-7蚊咁樣。咁你本來 short 個 portion 可能係你個分嘅2%，跟住你就衰到6-7蚊嘅時候，就變咗你個分嘅 portion 變咗做6-7%，三個開啦嘛。咁你好難捱噶嘛，你明唔明啊？咁你輸嘅錢忽然之間去到即係無啦啦一個 trade 就冇咗你5%，咁所以 short 係好似 cancer 咁樣，萬一睇錯嘅話咧係越嚟越大嚿，但係你 long 嘅話咧你就越嚟越細嚿噶嘛。你100蚊跌到1蚊，咁你本來買1萬蚊就變到100蚊，咁你係輸晒把啦咁樣，咁即係越嚟越即係越嚟越唔重要咯嗰嚿嘢。如果你唔溝的話，咁所以 short 個技術含量高啲。咁所以而家你呢個時間，尤其你咁多新聞嘅話咧，其實好危險。咁變咗，我覺得啲人咧就會大部分人都會傾向於買 put 就好過直 short 啦。有一個莊家去 handle 翻嗰個風險。咁我哋就俾個過路錢保護費，中啊中，唔中你攞個命都係嗰個 put 啫。咁所以就即係 put 會越嚟越盛行咯。咁我覺得就唔 short 就千祈唔好太過認真。即係如果你講緊啲比較出名，譬如 John Hampton 即係澳洲個 fund manager，其實佢 short 每隻股票嗰個 ratio 咧都好低。咁佢就可以預咗去 squeeze 幾個開。咁但係即係佢有好多 idea 先至可以即係 generate 一個 short portfolio 咯嚇。係咁期權啦，其實如果識玩都知，起碼有4式啦。咁其實英 Sir 會唔會介紹下？其實你會覺得推薦可以試下做邊啲喺呢個波動市下，其實都容易賺到錢喎。容易賺錢就唔會嘅，期權係一個難賺錢嘅工具嚟嘅。咁我覺得起碼要學邊兩種先咧。首先 long side，即係 long side 嗰啲就好正常，即係 long call long put，咁你就即係亦都值得做嘅，因為而家個市係比較上挫啦，仲係咁比較唔係咁好嘅地方就係佢有時會縮翻個 volatility 啦，即係你唔好喺個最高危險程度嘅情況過完之後，你就開始，譬如你而家啱啱而家我哋今呢個 moment。
你 long call long put 個贏面就可能相對低啲嘅，因為佢啱啱過咗最恐慌個階段，開始修正翻，咁就變咗呢段時間你可能個 premium 係會縮嘅咁樣。咁另一個做法就可能係我比較覺得話你要 cover 咯，即係你如果買 short cover put， 即係我有錢俾就當買貨嘅，都係一般人嚟講易啲嘅，去做嘅方法。cover put 都好多人做嘅，即係有個大陸嘅 fund manager 都好中意做嘅，即係應該係段永平好中意做呢啲嘢嘅，即係佢喐下就話我 short 一大堆 put 當買貨咁樣。咁呢個亦都即係 make sense，即係如果你100萬，你咪 short 翻 equivalent 嘅張數，中咗咪中咯，唔中嘅話。如果你而家呢啲咁嘅 volatility 嘅話咧，可能1-2個禮拜都可能2-3%咁，which is 其實都幾好噶啦，已經講緊係。咁你投資銀行買你啲 ELN 都揾你笨嘅啫，講真，即係你自己做仲多啲啦。咁 short put 係咪即係如果佢去到嗰個位，我可以接貨？你就接個貨，係啦。咁即係你原先你 plan 咗接咗都冇所謂。OK。係啦，即係咁嘅心態。如果你唔係 cover put 嘅話就。即係你有 multiplier 嘅話就唔好啦，唔好 leverage 啦。其實而家呢個環境都唔需要 leverage 啦。咁你 short 單頭 short call 就盡量唔好啦，即係盡量都係即係將係 short call 嘅話，你得 cover 就合理。但係你真係單頭 short call 就真係好考眼光。如果單頭 short call， 我覺得你寧願直接走去懟，就可能直 short 起碼快啲，即係我覺得係好啲，因為。如果你 short call 個風險未必低過 short， 即係 naked short call 未必比直 short 係低風險，但係你個 return 一來低啲，二來亦都有啲時候個窩，因為個市真係冧落去個窩會漲咧，其實你個 call 跌得係好慢，反而你個 profit 係仲衰啲，咁個回報其實衰啲，即係以個 risk reward 個 matrix 嚟睇係唔合理，唔係咁合理咯。嗱咁最後啦，不如俾一句總結一下。喺呢啲咁嘅波動市之下，心理上面應該點樣先可以致勝咧？我覺得首先你要即係瞓得着咯，即係你 before 你即係熄機之前，你知道聽朝起身你唔會嚇死咯，即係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啦，即係你要 make sure 自己唔會聽朝起身就要嚇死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嚇。即係你心理質素方面咧，起碼你個注碼要唔好嚇親自己先啦。即係 before 出事之前，你就要管控呢樣嘢嘛，唔係出事嘅時候你先至管控啊嘛。即係出事之前就先要控制翻個風險啊嘛。而家係好重要啊。即係其實今次都算係咁，因為如果你講緊呢一個可以沒頂噶嘛，今次真係。咁你即係你搞完一輪之後，今年你都冇乜點大輸錢，已經算係好好噶啦。講真，即係咁咯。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你都我頭先講，即係你用多少少話，即係 full， 即係 full。其實即係我覺得大部分人覺得 full 咧係好唔型嘅一件事。但係 full 其實係即係 make sense 嘅。如果你覺得嗰個情況合理之後，你 full 咪 full 咯。可惜適當抽身啦，心理質素要好啦。咁亦都係控制好自己注碼啦。咁我哋今集咧點知訪問咁簡單，去到呢度啦。非常之多謝咧英 Sir 抽空過嚟我哋呢度啦。如果未來仲想見到佢嘅話，下面多多留言啦。咁我哋咧希望就再見到佢再出現啦。今集去到呢度啦，拜拜。拜拜。